佢換過晒佢自己嘅地。你嘅鄰居都好有錢，去執靚佢間屋，非常保值啦，升值潛力好高，全部都大到係放到2架車嘅 garage。咁你最緊要咧睇一個 neighborhood 靚唔靚咧，睇埋佢啲街佢嘅其他屋。咁你見到呢度啲屋咧，普遍都係 very well maintained 嘅，即係話好大啦個 yard，好闊啦，同埋每一間屋其實你見到個 size 唔細㗎，真係。咁所以你嚟睇下個 neighborhood， 你見到其實唔錯，係咪好靚？其他屋都好新淨。你睇下啲地下全部都係全新，你見到一定係換過㗎。其實呢一個咧係呢一間屋個 area， 佢換過晒佢自己嘅地。咁即係代表咩啊？你嘅鄰居都好有錢，去執靚佢間屋。咁呢個係一個好 good 嘅 sign 咯。你睇下，即係每一個係有好靚嘅 area， 有啲特色嘅 paving， 去佢間屋度又有 Halloween 嘅 decoration， 好大咯，每個一都。嗱，有 play basketball 啦喺後面，好大㗎呢度啲屋。呢個係一個好靚嘅 district。你睇下咧，其實普遍嚟講，呢度啲屋全部都有做自己 gardening， 見唔見到呢度啲石仔？所以再行睇下，幾靚，全部都有 gardening。Halloween 嘅 decoration， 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嗱，好老實講，如果你喺 Ohio， 你大部分 Class B、Class C， 我甚至乎話 Class C 嘅屋係零會有呢啲 decoration。Class B 可能less than 10%、5%， 差唔多。你去到呢啲見到呢啲 landscape 嘅都一定係最靚嘅，佢起碼20幾萬最少啊！你睇下幾靚。咁啊個 garage 都有分別㗎。正常頭先你話喂間屋細啲嘅，個 garage 係泊到1架車。呢啲靚少少嘅區咁闊落嘅，起碼泊到2架車都好有位置喺度。我哋再參觀下佢哋啲 gardening 啦，全部見到係有maintain到嘅，真係。有啲你睇嗰個 garage 幾靚，2架車嘅。你睇下有個 school bus 經過 Mayfield， 好靚嘅 school district， 喺度落車，證明去 Mayfield School 嘅人都係喺呢條街度住嘅，都係讀書啲細路仔專門。因為呢個 district 個 school 係非常之好嘅，所以你會見到頭先個 sign 話要 keep 我哋 Mayfield 個 school strong， 就係因為呢度係好靚 high school。你睇下呢個 fence 幾靚，幾得意。見唔見到啊？好多 Halloween decoration。哇，幾大，好寬敞啊！真係，你睇下。呢度啲 lot size 咧，大概我估最少都8000尺，對比頭先可能5、6千正常。最少8000尺，或者可能有啲9000尺，差唔多呢個 lot size。Halloween 啦，全部都好靚。你其實係見唔到有一個嘅外牆或者個 roof 係即係一個要 maintain 嘅 condition。所以你諗下，你去到呢個 area 嘅話，你冇可能你入面間屋好似頭先咁，你唔去執靚佢。呢度啲人住嘅都唔係呢種 type， 所以你一定要重新成間屋裝修晒。咁所以你睇下即係好似呢度咁啊，呢個後面有自己嘅千秋同玩具添，你睇下幾 cool。睇下對面。同埋你會見到咧，嗰個 privacy 好高啦 ，spacing 夠闊啦 ，lot size 大，全部都係有錢去
去無論做 decoration， 我放個 basketball， 自己嘅千秋 Halloween 嘅 decoration， 我全部變晒 Halloween 嘅盆栽添，咪幾得意。咁你見到其實個區係真係好靚，睇到呢啲，同埋啲馬路亦都係好闊嘅，你睇下。全部屋即係成條街行落嚟 ，very well maintained， 全部 wood， 個人你睇得出都係新淨，唔需要執嘅，全部都見到。好 peaceful， 好寧靜嘅一個環境。呢個好明顯屋企嘅地氈換緊啦，全部都大到係放到2架車嘅 garage。所以你見到呢個 area 嚟講咧，係校區啦，非常保值啦，升值潛力好高好快啦。呢度係 Mayfield Heights， 頭先話嚟 Lyndhurst 嗰度可能1-2分鐘。咁我而家咧喺呢條街，頭先前面第一間屋咧就收樓啦，而家帶大家去睇。咁咧你見到呢個 area 好靚，你見到間屋好市正啦。通常靚嗰啲地方先會有呢個細細嘅 gardening 喺前面，見唔見到啊？要俾錢整㗎，揾人唔平㗎，都1萬幾千嘅可以整到。咁你見到前面呢有一棵好 well maintained嘅樹啦。呢個 Ohio 亦都係中部一個城市啦。咁你見到佢哋係好 local 嘅，唔係好似頭先我講其他大城市咁，好多好 city 咗啦。已經好 international 咗或者咁，所以咧 Ohio 其實好似琴日我其他同事講咁，好似一個 hidden gem， 好多嘢啲人冇發現到 ，art 好好，嘢食超級好食，但係啲人唔會專登去報導，因為好 local。咁亦都係你見到其實舉個例，呢度嘅油價亦都唔係 international 嗰啲大城市話5-6蚊一個 gallon， 呢度可能3個幾已經有啦，好開心呢件事。即係你見到成個 Ohio 係好 peaceful， 好舒服大自然嘅。咁而家嚟10月睇到好多黃葉啦、紅葉啦。咁跟住你嚟呢度靚嘅區，全部都係 local。美國大選好多總統都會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因為 Ohio 唔係一個傳統一係民主黨淨係共和黨嘅國家，佢係一個叫做搖擺州份 swing state。咁所以好多人會嚟到呢度拉票，所以其實係一個好 interesting 同好 diversify， 係一個好 up and coming 嘅一個 city 嚟嘅。